大家好啊！又到每月運程12生肖一字記之日提示嘅時間啦。今條片呢，就係講6月5號新歷嘅，至到7月6號呢個5月嚇。我哋由鼠開始啦。生肖屬鼠嘅朋友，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日咧就係個豬字嘅。呢個豬字咧即係姓氏嗰個豬。呢個豬字本身嚟講咧就有失而未失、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咁嘅意思嘅。咁所以咧屬鼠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先凶就後吉，即係有陣時咧可能係就算唔見嘢咧都係會揾得翻嘅嚇，唔使擔心嘅。同埋咧就係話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咁咧最終嚟講咧都係有所獲嘅嚇，咁我哋要注意下啦。好啦，跟住屬牛嘅朋友啦，屬牛嘅朋友咧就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後咧就係爽字，咁個爽咧就係話爽快之極啊咁嘅意思啦，即係話容易樂極生悲，因為爽字咧原來係有凶多吉少嘅意思嚇，因為爽字本身咧有4個交叉啊嘛，呢個4個交叉就代表個凶字嚇。即係凶多吉少意思，咁我哋要小心啲。凡事嚟講咧，都唔可以太過輕率嘅嚇，因為咧好多危機喺身邊。好啦，跟住屬老虎朋友啦，屬老虎朋友咧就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4字啊，數字4字。4字咧就係有買賣當心嘅意思，因為買賣呢兩個字咧中間咧都有個4字。即係原來買賣要當心喎，原來咧今個月咧就容易遇騙嘅，同埋買賣嚟講咧亦係容易咧就係話買貴嘢要小心啲啦，同埋咧就係話好多時候咧買賣咧都會遇到一啲嘅老千嚇，譬如嚟講係買演唱會飛啦嚇，或者係買一啲網上邊嘅購物啦嚇，我哋咧都要小心啲屬虎嘅朋友。好啦。跟住嚟講咧就係屬兔嘅朋友啦，屬兔朋友咧就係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7字，數字嘅7。7字咧有19之間嘅意思，即係話好多嘢咧都差唔多成事啦，10與9之間成事㗎啦。咁咧亦係皂白已分即係青紅皂白已分因為7字個皂字咧本身下面又有個7字喺度是非樣嘢咧都係可以係分得清楚啦即係身邊嘅係人係鬼或者係咪貴人定小人咧，我哋亦係心中有數咁咧就樣事情咧都有個明確嘅意思。今個月裏邊我哋注意下啦。好啦，跟住屬龍嘅朋友啦，屬龍嘅朋友咧我哋就一字記之日咧就係個先字即係先後個先先字咧就有半身充足。咁嘅意思喎今個月咧就係話運道咧就係財豐嘅揾錢正偏財咧都係會係幾好嘅個收穫個先字本身嚟講咧唔錯嘅有充足嘅意思喺度嘅所以今個月咧我哋嘅投資可以進取少少啦但係就千祈唔好立亂賭博以正財為主。跟住啦，就係屬蛇嘅朋友啦。屬蛇嘅朋友咧，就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大字大小個大。個大字咧係有人有所擔當嘅意思，因為個人咧有一橫喺度有所擔當。身邊嚟講亦有貴人相助嘅即係話嗰啲貴人本身嚟講咧係有實力嘅朋友亦係有助力喺度嘅。咁所以我哋今個月咧係因為啲貴人而令到自己本身嚟講咧，就樣事情咧都係容易成功達到目的咁樣嘅屬蛇朋友唔錯嘅。好啦，跟住嚟講咧就係屬馬啦。屬馬朋友咧，今個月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原字係原諒個原原來個原。咁呢個原字就係有源頭無水意思，即係話個源頭個源字咧冇3點水欠缺資金。咁如果我哋今個月要做生意或者係要買賣嘅話咧，似乎嚟講咧就係錢銀咧我哋有所缺嘅。咁我哋要小心啲啦唔可以話即係做嘢一定要量力而為唔可以太過急嘅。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咧就遭到失敗啦屬馬嘅朋友同埋嚟講咧
樣樣事情咧，我哋都要喺個源頭度着眼啦，嚇，做好個根基啦，嚇，咁咧就容易會成功嘅。好啦，屬羊嘅朋友啦，屬羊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曰咧，就係個兌字啊，兌換個兌嚇。咁呢個字本身嚟講就係話無言可説嚇，因為個説字咧就爭個言字嘅嚇，無言可説，無話可説啦，言多亦必失。呢個兌字本身咧，亦係有是非小隱嘅意思，咁所以我哋要小心啲啦嚇，説話上邊啦禍從口出嚇，病從口入，咁我哋要小心啲啦啊！飲食都要注意㗎嚇，如果唔係咧，亦係容易係食錯嘢啊咁樣嘅嚇。好啦，跟住咧就係屬猴啦。咁啊，屬猴嘅朋友咧，今個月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高字啊嚇，即係高大個高。咁呢個高字咧有向上就豪傑嘅意思喎，即係話豪傑啊向上嚇，光明正直就事必成。咁如果我哋係做正經事啊，光明正直嘅、光明正大去做嘢咧，就一定會成事嘅嚇。即係唔好做埋啲偷雞摸狗嘅事啦、小動作啊呢啲嘢啦。咁呢啲就容易失敗啦嚇。咁嘅意思，我哋始終一定要做一個正人君子啦嚇，豪傑就向上啦。咁容易成功啦咁今個月嚟講咧都係好嘅正財好橫財差少少嘅啫。好啦，屬雞嘅朋友啦，嗱，屬雞嘅朋友咧就今個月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周字啊，姓氏個周。嗱，個周字有喜氣入門嘅意思因為咧個周字咧中間有個吉字喺度，喜氣入門。嗱，周姓亦係貴人，身邊如果有人姓周嘅，咁即係今個月嚟講，可能係屬雞嘅朋友貴人嚟嘅。咁亦係話本月事成啊即係話今個月咧有陣時好多嘢到今個月咧就會有一個成功結果去到一個收成期咁嘅意思啦，喺今個月唔錯嘅。所以好啦，屬狗嘅朋友啦，屬狗嘅朋友咧今個月咧就一字記之後咧就係個因字，因為個因嗱呢個因字咧似困非困啊個因字因為爭一動咧就係一個困字。所以似困非困，似困非困，亦係有煙消火滅嘅意思因為個煙字咧火字邊啊嘛煙消而火滅，冇咗火，即係話有陣時好多嘅困境啊麻煩喺今個月裏邊咧都可以解決嘅表面上受困嘅啫就唔需要太過擔心氣餒嘅唔好太過焦慮樣樣事情咧就平常心去面對積極啲，咁樣咧就可以解決㗎啦。喺今個月裏邊唔需要太擔心好啦，最後就係屬豬嘅朋友啦。屬豬嘅朋友咧，今個月一字記咗日咧，就係個囚字啊。囚字嗱，囚字咧有落入圈套同埋圍中一人，所以小心受騙。即係今個月咧運氣應該麻麻地嘅，因為咧個囚字本身咧係困住咗個人咁嘅意思，所以有樣事情咧就未係能夠今個月咧會解決到嘅同埋今個月咧亦係以守為攻唔可以太急進嘅樣嘢都做好所有嘅準備啦做好所有準備功夫啦同埋小心受騙啦唔好話太過輕信身邊一啲嘅人或者係決策或者係買賣上面樣嘢都要小心啲容易見到騙徒嘅今個月，所以屬豬嘅朋友小心啲咁呢條片咧，如果大家係喜歡嘅話咧，就幫我點個 like 啦同埋就話分享俾多啲朋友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多謝大家。